我係 Pauline， 大家好。香港人都幾中意食雞嘅，包括我在內。咁但係平時嚟講咧，有可能你哋自己去買隻雞翻嚟嘅時候咧，將佢拎嚟蒸啊，或者係將佢拎嚟預備其他嘅菜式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啲雞頭啊、雞頸啊同埋個雞殼都有可能會掉咗佢嘅，咁就其實就好嘥嘅。因為嚟講咧，喺而家呢個社會咧，就好多時啲人都會希望咧，盡量用晒啲食材，唔好咧就太多嘅廚餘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今日希望咧教大家點樣可以利用呢啲嘅食材咧，將佢預備一個比較好嘅菜式啦，包括我哋嘅小菜卷啦，同埋我哋嘅雞湯添㗎。嗱，咁我哋首先介紹咗個材料先。我哋希望嘅用一隻嘅雞啦，咁我哋裏邊嘅雞頭雞頸嗰啲就用得着㗎嚇，咁所以嚟講咧就唔使嘥。咁好多時我哋煲湯嘅時候咧，都中意買另外一隻雞我嚟煲湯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為咗慳翻啲食材啦，為咗保護個環境啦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起咗啲肉，將佢拎嚟做個卷，而係剩翻嘅雞頭雞頸同埋個雞殼咧，就愛嚟熬個湯㗎。咁其他嘅材料我哋會有小菜啦，咁我哋小菜好多時有可能有啲人講個小菜可能有啲嘅老啲嘅地方咧，好多時有可能咧就中意切咗佢掉咗佢，咁亦都係一樣啦，成條小菜都食得嘅，咁所以一陣教大家點樣利用個小菜。最後嘅我哋仲會有一條嘅糖芹，我哋仲會有少少嘅薑啦，同埋少少嘅紹酒，煮湯嘅時候咧用得着㗎啦。嗱，咁我哋隻雞咧就首先要將佢咧起咗肉，同埋咧就斬咗啲骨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已經預備好咗啦。咁而呢度你會見到啦，我哋嘅雞頭雞頸嗰啲咧唔好掉咗佢喎。最主要嚟講咧，我就將個皮去咗佢嘅啫，因為始終都係比較肥啲。咁而個雞殼啦，呢度你見到斬開咗啦，雞髀肉同埋雞胸肉咧已經留咗喺度。雞胸肉、雞髀肉我哋仲要做一樣嘢，就係將佢拎嚟剁溶咗佢㗎。咁啊呢度剁碎咗之後咧，仲可以加少少嘅調味料落去俾佢先。咁呢個嘅雞肉嚟講咧，調味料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會有少少嘅糖啦，少少嘅鹽啦，適量嘅生粉落去俾佢。生粉嗰度可以落重手少少都得。咁同埋咧落少少嘅生抽咁撈勻勻晒佢咧，咁就已經可以將佢拎嚟做個餡料㗎啦。有時自己喺屋企嚟講咧，有時你嗰啲嘅雞肉咧剁咗出嚟之後咧未用得晒嘅，你可以將佢留俾佢，或者第二日將佢釀落其他嘅食材裏邊亦都得，咁就唔使嘥咗佢嘅。咁而睇翻嗰個嘅菜咯喎，嗱，咁我哋好多時咧，你買小菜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成棵㗎啦。有時比較老身啲嘅都可以用着嘅呢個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呢棵咧我就會比較嫩身啲嘅。咁我哋洗乾淨晒之後咧，然後就將佢逐盒咁搣咗佢出嚟。因為今日我哋要將佢拎嚟做成卷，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會將佢拎嚟搣咗呢啲嘅盒咧，隔水，將佢拎嚟拖水先嚇。咁喺呢邊我已經燒咗一啲嘅熱水㗎啦。咁燒熱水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放咗落去俾佢拖佢先嚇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都要分零鐘啦，就拖到佢軟身啲先。因為一陣咧，我會將佢拎嚟片薄佢先可以攞嚟做卷嘅。咁喺呢邊同時間嘅就要預備埋我哋嘅糖芹啦。糖芹買咗翻嚟嘅，好多時佢都係成棵咁樣，好多地方咧，你哋都會可能會掉咗佢嘅。咁但係好似我先前所講啦，我哋希望盡量利用啲食材，減少屋企嘅廚餘。咁所以嚟講咧，而家你會見到搣咗啲葉出嚟。搣咗啲葉嘅時候可以點樣嚟用咧？有兩個方法嘅。一個方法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拎嚟熬湯啦。熬湯嘅時候咧，掉埋落去俾佢，或者甚至咧有另外一個方式咧，就係呢啲嘅葉咧，你可以將佢拎嚟炸咗佢㗎。咁炸咗嘅時候咧，你就炸得佢香香口口嘅時候咧，咁食嘅時候咧會係好好食。或者你可以預備一個脆漿咧，飲咗落個脆漿度咧，將佢拎嚟炸，咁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好味啲添啊！咁而呢個嘅糖芹又會點樣嚟處理咧？今日呢個糖芹咧，我會愛嚟做咩咧？就有一部分嘅，我會將佢拎嚟拖咗水，然後之後咧，我會將佢拎嚟咧就搣咗佢做一啲嘅好似繩咁樣紮住佢。咁所以第一樣嘢，我會將呢個嘅幾條嘅糖芹咧就咁掉落個水裏邊先。一陣我哋搣咗出嚟嘅邊啲唔要㗎，我哋就先至再將佢拎嚟收啦。咁而家咧睇一睇我哋嘅小菜先。呢啲嘅小菜要拖水嘅時間，要拖到佢夠軟身先得。因為小菜咧，如果你拖得唔夠軟身嘅時候咧，一陣我哋冇辦法將佢拎嚟做卷嘅。因為我哋嘅菜咧，我哋將佢拖完水之後咧，佢比較會濕啲，咁所以咧我哋將佢隔咗出嚟，放咗落塊布上邊。糖芹要拖得佢軟身少少，因為我一陣咧會將佢啲纖維咧一條條嘅根咧將佢分開佢，咁所以你拖得唔夠軟嘅時候咧，佢就冇辦法用得着嘅。呢條差唔多啦，呢條咧你見到個老屈嘅時候，你亦都唔會有斷嗰個情況出現啦。當我將呢個菜將佢預備嘅時候咧，咁首先咧就要
將佢輕輕鋪平。咁而當我哋預備呢個菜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始終都係比較厚身啲，咁所以而家要做嘅嘢咧就要輕輕片嘅。咁一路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貼住把刀咧，貼住嗰個嘅小菜，咁咧將佢拎嚟片。咁變咗出嚟嘅老身嘅咧，一陣我哋會將佢拎嚟切一條咧，我哋落個湯裏邊啦。咁而呢度係咁薄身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可以愛嚟做嗰個嘅碗㗎啦。我哋再將佢拎嚟收一收佢先。咁而呢啲嘅菜又如何咧？我哋將佢拎嚟切細佢啦，切幼佢啦，呢啲地方亦都係一樣啦，咁就唔使嘥咗佢。到呢個最硬嘅地方，將佢收短身少少，然後再將佢拎嚟切啦。咁而家跟住咧就到呢個嘅糖芹啦，糖芹嘅頭先已經拖好咗，呢度咧你見到佢開始咧係好腍㗎啦，咁所以你可以做嘅嘢咧就可以將佢開咗佢先，喺中間將佢拎嚟劏開佢，太長嘅地方你可以將佢收一收佢，我哋唔用得咁長嘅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而家呢個咧然後就開始分啦，咁分嘅時候咧佢裏邊其實係好多嘅纖維，咁所以當我哋做嘅時候咧，你就逐條咁樣分開出嚟，每一條嘅糖芹佢出嚟嘅效果咧，佢都會係好韌嘅，因為個纖維好高嘛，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做我哋一陣卷裏邊嗰條嘅繩咧就最理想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個搞掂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出去卷咯喎。頭先我哋已經有嗰啲嘅雞肉啦，預備好晒㗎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個小菜已經收好晒，咁我哋預備開始去卷個做個卷啦。個卷好簡單啦，我哋將嗰個嘅餡料啦，適量嘅餡料將佢放咗落去俾佢。然後就由口嗰邊開始捲到去另外一邊。頭先我哋條糖芹就有用啦，就將佢咧做一下、做兩下，睇下你條糖芹有幾長啦。咁呢個冇好大問題嘅，再將佢呢隻斬佢。咁呢個咧就唔得啦，太長嘅收一收佢咯。食菜卷已經整好晒咯喎，咁你會見到咧就有啲葉嘅顏色又會靚啲。搞掂晒，頭先我哋拖完菜嘅水仲喺度喎，咁我哋咧燒滾咗之後咧就可以加埋落去俾佢隔水，將佢拎嚟蒸。燒菜卷唔需要蒸太長嘅時間，咁我哋咧大火將佢拎嚟蒸8分鐘左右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喺呢度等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應該就之前就做咗一樣嘢先。咁喺呢邊咧，我哋等8分鐘啦，咁我哋呢邊咧就可以預備我哋嘅湯。咁呢個湯咧就個時間都要長㗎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你喺個安排嗰方面咧，你可以預先去煎咗呢個嘅雞絲卷亦都可以啦。咁我哋處理嘅時候咧，頭先我哋有啲雞嘅雞殼啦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將佢拎嚟煎香佢先，因為始終個雞咧我哋連埋個骨將佢拎嚟煮嘅時候咧，佢嗰個血腥味咧就比較會係重啲嘅，咁所以我哋最好咧就係有啲嘅薑啦，咁同埋咧將佢拎嚟煎香佢咧個效果更加理想。如果你自己手頭上係有紹酒嘅話咧，就最好預備少少嘅紹酒添。咁紹酒有個好處咧，就可以辟咗啲雞嗰啲嘅血嗰啲嘅腥味，咁所以出嚟嘅效果就幾理想㗎嚇。咁我哋頭先已經切咗出嚟㗎啦，將佢鋪開，將佢拎嚟煎，差唔多啦喎，咁我哋就可以浸少少嘅紹酒落去俾佢，1湯匙2湯匙左右就可以㗎啦。再加埋適量嘅水落去俾佢，好香，都係一樣啦。加咗適量嘅水，燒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收慢咗少少火，加埋個蓋落去俾佢，咁咪唔使生咁多爐火咯。好嗱，咁最後嘅我哋呢邊，頭先我哋嗰個嘅葉咧，搣咗出嚟嘅糖芹啦，嗰個葉咧，我哋仲可以將佢拎嚟炸。喺呢邊我就燒緊啲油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去將佢拎嚟炸啦。咁如果炸漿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一啲嘅葉啦，飲少少嘅炸漿啦。然後就掉落去，將佢拎嚟炸咁慢慢去將佢拎嚟炸脆佢咧，就等佢有少少嘅香口，有少少嘅脆度咧，咁食嘅時候咧會更加好味啲。8分鐘已經過咗㗎啦，咁我哋個肉卷咧就已經搞掂晒㗎啦。咁我哋個肉卷咧蒸好咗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睇下啦。咁睇下呢個嘅雞湯咯喎，煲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個雞湯就已經係好夠濃味㗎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就係雞湯裏邊嘅雞殼咧，冇咩食到啦，我哋已經熬晒嗰啲嘅味出嚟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撈咗去先。個雞湯而家我哋就可以將啲菜嘅頭頭尾尾啦，加埋落去俾佢啦。頭先收咗出嚟嘅嗰啲嘅菜，全
全部加晒埋俾佢，同埋我哋仲有一啲嘅糖芹切出嚟嘅頭同味味，咁我哋都可以加埋俾佢啦。嗱，嗰個肉丸咧，如果你話我中意佢有少少嘅汁喺上面嘅時候咧，咁你都可以嘅，唔需要特登去拎任何嘅湯噶啦，你就咁咧就用翻呢啲嘅雞湯咧，將佢拎嚟做一殼2殼左右就夠噶啦，唔需要話太多，我哋淋少少喺面嚟啫。咁我哋咧係少少嘅火，用細少少嘅火啦。當我哋滾湯嘅時候咧，如果呢個湯已經滾咗嘅，仲可以收慢咗少少火俾佢咧，慢慢咁滾就可以噶啦。咁當我哋要做呢個湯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燒滾咗呢個嘅湯。你中意佢個味再濃啲嘅，落少少嘅鹽味嚟調一調嗰個嘅味道。不過我覺得個味道都應該 OK 噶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嘅生粉水啦，埋一埋佢，有少少嘅熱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有啲人中意佢有少少嘅顏色嘅話咧，你就中意落少少嘅蠔油啦，或者係少少嘅老抽落去俾佢咧，咁亦都得。不過呢個咧，我覺得佢已經夠顏色咧，咁所以就唔需要特登再去做啦。搞掂晒，就將呢個嘅芡汁咧淋咗喺個菜上邊。咁食嘅時候個菜咪會乾啦，同埋有翻少少嘅味道落去俾佢啦。連埋菜食，冇嘥。嗱，咁今日咧就教咗大家點樣善用一隻雞裏邊嘅每一個部分，同埋一樖嘅小菜，全部可以用晒嘅，完全冇嘢嘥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飲食嘅朋友都希望可以試一試呢個菜式，記得以後唔好將啲食物嘥咗啦。